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卜毛神。咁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我就開嚟記錄響我自己嘅一個喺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生活啦，做過啲咩啦，同埋有啲乜嘢撞板嘅嘢嘅。咁首先就講下我自己嘅狀況先啦。我個狀況就係我8月尾嚟咗日本 working holiday 啦。咁樣就因為我係想喺30歲前就試到呢一個喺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體驗啦。咁當然日本 working holiday 咧，其實我上網睇過就係佢個 visa 就係你喺31歲生日嗰一日之前用到佢 visa 嚟到日本咧，你都可以冇問題嘅。只不過係我自己唔想將嗰個時間拉到咁問啦。今年生咗日我都係30歲啫，所以就比起喺 deadline 之前，我就早嚟咗少少啦。咁我自己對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諗法咧，其實就係最主要係因為自己畢咗業啦，都已經由即係大學畢業咗之後，都有成7、8年出嚟做嘢啦。咁其實都有少少攰，想放個長假放鬆下啦，同埋響疫情嗰幾年嘅時候，其實我都開始學咗日文啦。咁本身其實對日文有興趣嘅，咁係嗰幾年因為就嗯有咗少少時間，又冇得去旅行，又冇得成咁樣就去咗學日文啦。咁都學咗差唔多3、4年，咁就誒、我上一份工因為都會同一啲日本人有接觸，所以都會用到日文嘅。但係我覺得，就算學咗3、4年，即係雖然我3、4年係每個禮拜上一堂課，每堂3個零鐘頭左右啫，但係都好明顯係唔夠用嘅。咁所以我係想喺呢一個 working holiday 入邊就變相加強，我唔係話想加強啲咩 grammar 啊、文法啊嘅嘢，而係想即係聽得好啲啦，同埋可以正常啲咁樣講到嘢啦。我自己嘅諗法係咁樣樣咯。咁自個 show 卡咧就完啦。咁去翻頭先一開頭嗰度啦，我就係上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係記錄翻我喺呢一個日本嘅 working holiday 嘅生活啦，發生過啲咩有趣嘅嘢啊，做過啲乜嘢嘢啊，有啲乜嘢嘢係撞個板俾自己去當係留個紀念又好，分享下俾大家都好啦。因為自從 COVID 之後咧，唔知係人大咗定點啦，個腦嘅記性真係冇咁好，咁就除咗用相啊之類嘅嘢去記錄之外咧，都想有多少少方式去記錄我呢一個為期1年嘅旅行嘅。咁另外啦，如果揾得到或者生活經歷得到嘅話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喺日本嘅一啲嘅小知識啦。就好似我最近學到嘅就係喺大阪去住嘅時候咧，如果有人同你講話我住響阪神、阪急定係 JR 嘅話咧，其實原來就係講緊話佢嗰個車站嘅地段啦。咁樣阪急嘅地段咧就係最貴啦，跟住就係 JR 啦，最後先至係阪神嘅。所以如果有啲人同你講話啊，我住喺阪神，其實即係代表話佢住嗰區咧就比較平民少少。但係如果調翻轉咧，話我住喺阪急嘅咧，就係話佢嗰啲站咧，通常阪急嗰啲站咧就會係比較高級少少、貴少少嘅地段啦。咁最後啦，呢條片嚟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嚟緊呢一年我都可以 keep 住記錄自己嘅生活啦。